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咁我哋今個禮拜嘅第二條數呢，就係你哋9B 嘅第8題。咁呢條數呢係點樣做呢？佢就話呢，叫你呢唔好用計數機呢，用我哋學過嘅指數定律啦去揾翻個答案。咁啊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學佢點做啦。咁我哋見到括號外面有呢個指數就係-3啦。咁括弧外面嘅嘢同第一條一樣啦，我哋要將佢俾晒括弧入邊嘅每一行。咁所以呢，呢個-3嘅指數呢，又要俾-2啦。然後又要俾3嘅負一次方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之後，咁我哋可以做啦。咁呢，我哋就直接寫，因為-2其實等於-2嘅一次方啊嘛，咁所以1乘以-3呢就係-3啦。跟住下面呢，3嘅負一次方再乘翻-3。好啦，咁上面呢繼續係-2嘅負3次方啦。下面呢就係3嘅3次方啦，因為-1乘以-3呢，我哋等於3啦。好，跟住之後，咁我哋學過啦，上面呢-2嘅負3次方呢，其實我哋可以寫成呢-2嘅3次方分之一啦，係嘛？跟住呢，然後呢，因為呢下面係3嘅3次方啦，其實我哋可以寫翻呢除翻3嘅3次方。好啦，咁我哋逐步嚟啦。咁-2分母係-2嘅3次方啦，咁-2呢嘅3次方其實等於-2乘-2乘-2啦。咁樣做就比較易啲。如果有啲同學呢係唔知道呢-2嘅3次方係幾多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咁樣慢慢列舉出嚟。好啦，咁所以呢-2乘-2就等於正4啦，正4乘以-2呢就等於-8。咁咧，我哋揾到，咦，-8分之一。好啦，咁3嘅3次方就係3乘3乘3啦。咁3三歸9，9三27。咁所以就係除27啦。咦，好啦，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再做埋最後一步啦。將-8呢，因為呢個除呢，我哋如果份數要點啊？我哋將相乘呢要顛倒啦。咁所以呢，就等於呢27分之一。咁呢，然後呢，我哋再心算756，跟住8×2=16呢，所以呢就係216啦。咁正負得負啦，所以就係負啦。咁呢，所以個答案呢就係-216分之一啦。咁呢，呢一條數就做完啦。咁我哋呢，下一條數再見，拜拜。